相當麻煩嘅步驟啊，終於地非常開心地公佈 MJ13 登陸 Patreon 係啦，咁啊可以 cap 低個圖佢啊，咁啊而家 Patreon 轉咗個 logo， 好似我成日覺得佢好似個杆咁樣嚇。咁啊係啦，咁我就將最近嗰10幾集咧就 up 咗上去先。咁啊亦都係點講咧？仲係應該點講？仲有就係一路新嗰啲都會一路 up 上去啦。咁而嚟緊咧，亦都會將卓越飛行錄咧都會搬埋上去。咁啊當然啦卓越飛行錄同埋仲有啊，正話你聽到大家好中意嗰首歌，嗰首台歌 Mission Takes Place 咁啊呢啲歌咧，啲 AI 歌咧有啲朋友送啲 AI 歌嚟啦，咁我都會盡可能啦我都會揀啲我好中意嗰啲，咁然之後我就會擺上去，咁啊擺上去，咁啊分享啦。咁嗰啲全部咧就免費嘅。MJ13咧就會係啦，好似有啲人話喂，官網嗰度好麻煩啊，搞唔掂啊咁樣。我哋而家有多個渠道啦，除咗你 join MJ13 嘅官方網頁嗰個付費重溫之外咧，你亦都可以 join YouTube 係嘛？YouTube 啊可以睇翻最近嗰幾集咁啊亦都可以而家會擺埋上去 Patreon。咁啊好啦，如果你有睇開其他網台咧，有 Patreon 嘅咧，咁你就可以 join 埋啦咁啊斷月計嘅啫好簡單嘅佢咁啊，你睇完呢個月係咪下個月啱嘅，你先至再睇咯可以先至再付費睇咯咁樣咁可以咧就去 join 咁啊正話希望你可以 cap 咗圖啦cap 咗圖佢啦。另外咧仲有就係另外一個副頻道希望大家可以去 subscribe 幫忙去 subscribe。如果你係 MJ13 嘅聽眾你睇得呢個 subscribe 咗呢個，你都 subscribe 定呢一個啦，好嘛？因為而家即係點解咧？隨時唔知噶嘛，可能要有個士啤頻道，咁而家一路會將啲嘢都會放上去嘅。咁咧就希望你可以支持埋啦。咁我開咗另一個係卓越飛行錄嘅。咁如果兩個都穩定，因為而家 MJ13 呢一個咧俾人限流唔明點解推到限流推到去幾千咧，咁佢就停咗唔推噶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希望你哋都可以可以subscribe 埋另一個啦希望可以另外一個可以推遠啲啦。另外仲有就係嚟緊咧1月10號就會係有個 BBQ 網聚加 CE5。咁而家已經好多人啦已經咁啊我都諗緊哇喺幾廿人一齊做 CE5 好震撼會 call 到啲咩出嚟呢？即係希望可以做到點樣做到呢？咁希望可以一鑊過啦教下大家點樣去，即係唔係教嘅，但係我起碼我知道點做，咁可以話俾大家聽。咁大家其實之後可以試下自己喺屋企做或者喺其他地方你去露營，你去旅行，你同朋友去釣魚，你都可以試下做咁有一個心態要做有啲嘢要講下俾大家聽咁樣。咁所以到時候就會係啦，一次過網聚加 CE5，咁揾咗個好靚嘅地方喺大嶼山嘅長沙係啦。咁會其實好易去嘅啫，唔係好難去嘅，好易去嘅啫咁時間就定咗係1月10號。咁報名就喺呢個網址度啦。咁cap 圖啦，自己cap 咗圖自己揾翻喺網店嗰度就係報到名啦。咁人數真係有限嘅，因為太多人呢，我搞唔掂嘅。咁所以呢，就要報名嘅好快啲報名啦。1月7號截止報名。好，可以翻嚟啦。OK， 開始今日個故事咯噃。咁上一次呢，就講呢一個Chris Bradshaw 呢要講有啲人我唔識點樣去拼翻佢個中文名出嚟，咁俾人咧話我啲英文讀音咧讀得好差，咁我冇辦法啦。我英文就唔係我個母語，我母語係廣東話，咁我就盡咗我個能力之下可以講到就講噶。咁有啲人就話咧，你個英文講得咁差咧，你講完出嚟咧又即係對人哋唔尊重啊。咁我係完全沒有唔尊重嘅情況啊，只不過我啲英文發音
我就唔係英文母語，所以如果係睇得咁辛苦嘅呢，我就建議你不如你去睇英文頻道嗰個啦，係咪？咁啊，小弟就只係盡咗我嘅能力去做嘅啫。咁啊，唔啱聽嘅呢，唔緊要，不過講聲唔好意思先嚇。OK，咁啊，上次呢，咁啊，其實睇過佢一啲古仔，就包括佢即係同佢個仔啊，同埋啲朋友去釣魚啊。去釣魚去打獵啊咁樣，咁佢就自己行開咗，跟住經歷嗰啲 missing time 甚至咧就係有啲不明飛行物體，即係經歷過 missing time 之後咧，跟住咧就直情聲稱就係呢一隻物體咧就係衝向佢身邊啊！直情佢見到呢隻嘢啊，近距離接觸，就係佢個仔又見到，佢又見到。就係一隻全隻發光，跟住兩隻眼紅色嘅。嗱咁啊，當時咧我都有諗啊，喂，兩隻眼紅色嘅咧，多數都唔慌好嘢㗎啦，係咪？咁但係根據阿 Chris 所講咧，呢一隻嘢咧就係佢話佢直情係同佢心靈感應話俾佢聽，佢話其實你唔需要驚啊，我係保護你嘅，我係嚟保護你嘅，我係唔會傷害你嘅咁。嗱咁啊，漸漸咧，Chris 咧就咁多年以嚟咧就由咧相當之恐懼呢一個生物佢唔止一隻㗎，佢遇到好多唔同生物，包括呢個就好瘦㗎啦，佢形容叫 Guardians 㗎啦有啲靈性信息嘅俾佢㗎啦咁另外上一集有睇過好多啲離奇古怪嘅相片啦亦都有見過一啲即係大量喺佢屋企嗰度出現嘅不明飛行物體啦，好似譬如話呢一張呢，就係佢聲稱呢，就係有一堆嘢喺個森林後邊發光咁走出嚟嘅，而呢啲事件入邊呢，全部通通呢都係喺上一集啦。正如我正話所講嘅，上一集個訪問嘅時候呢，1月唔係訪問，即係佢嗰啲資料呢係1月幾之前啊。咁點知喺到正話講過就係話喺2月4號之後呢，佢出咗呢一個訪問咧，呢個訪問就更加多嘢講咗啦，亦都係講咗佢喺本書裏邊經歷過嘅嘢。咁嗱，當佢呢個訪問出現之後呢，就關於2026年呢。即係2026年有啲嘢發生啊！咁亦都因為咁呢，就成個 social media 呢就不停喺度講啦。2026年有事會發生。嗱咁呢張相呢，咁就喺其中一啲媒體嗰度睇到啊。佢因為啲片啊掟咗上去 TikTok，咁所以呢就冇計啦咁我只可以即係攞到呢張相聲稱就係一啲嘅外星人喺佢個屋企嘅後院嗰度出現嘅。而甚至咧，連呢一個 History Channel等等咧，其實咧都已經係即係報導佢呢個人所遇到嘅嘢，呢啲畫面全部就係嗰個History Channel 裏邊嗰個畫面啦，同佢見到嗰隻生物嗰啲嘅樣啦咁。咁另外呢，仲有好多怪嘅嘢發生啊！咁點樣講呢？就要逐樣嘢去講啦。嗱，佢除咗講完呢啲之外呢，喺個訪問裏邊呢，就講翻一次佢細個嗰啲經歷啦，即係喺本書嗰度寫過細個嗰啲經歷即係釣魚咁樣之後呢，佢話由嗰次之後開始呢，佢呢身體呢就都出現一啲嘅問題，就係上次講過有個 Crohn disease 由本來屋企好有錢去到住8000尺嘅屋。去到咧，成家人咧要住喺一架嗰啲旅行車嗰度，因為窮得滯啦，去到乜嘢都冇晒。咁乜嘢都冇晒嘅時候，其實佢係即係都好心灰意冷嘅，佢都覺得其實自己都點解會咁嘅呢？咁但係呢，就喺呢啲接觸咗之後呢，佢開始陸陸續續就發覺，咦，佢個即係好似啟動咗佢個靈性嘅接觸咁啊！嗱，佢最初呢，佢都唔係好。即係佢見到呢隻嘢，佢覺得都係驚嘅。咁但係咧，慢慢成日接觸之後咧，佢見過佢好多次，而每一次出現咧，佢都話其實佢唔係好高嘅。佢話係3-4尺高，一個小朋友咁樣，但係佢又唔係頭大嘅。佢一個小朋友咁樣，但係一個人咁樣，但係嗰對眼咧就係一對圓形嘅眼，紅色，成個咧就係發光嘅生物嚟嘅咁。咁但係就係得佢見到嘅啫喎。其他人見唔到嘅喎而佢呢，就係因為經歷咗2次嘅瀕死經驗之後呢，尤其第2次就係呢個藥物嘅一個叫即係過量嘅藥物令到佢昏迷咗，即係一段時間醒翻之後呢，咁佢都迷迷糊糊咁佢就翻屋企，佢就開始話啦，由嗰陣時開始呢，啲怪事就發生啦。嗱，嗰陣時呢，大概個時間係2012年左右啊。咁佢話呢，當其時呢，佢話佢有一次佢醒咗啦，佢喺個訪問度講佢啲有趣故仔。佢話佢有一次醒咗，咁喺個廚房嗰度坐喺度呢，
咁咧佢話咧喺個廚房度坐喺度嘅時候，突然間咧佢見到有啲嘢喺度喐。佢睇下咩嚟嘅咧？佢見到有一啲佢形容啊，好細個嘅、好矮細嘅人，佢係人嚟嘅喎，一個正常人嚟嘅喎，佢係一個人嚟嘅，大概好矮細嘅。而佢走出嚟咧，佢形容佢哋着到咧，好似啲即係好似着到好似嗰個即係聰明笨白嗰啲咁樣。佢話咧，但係佢哋會講英文嘅，佢會有個名俾佢，佢叫佢做 Johnny 嘅。而佢哋咧就係好似唔會講嘢，但係佢哋會心靈感應去俾一啲信息佢。同一時間佢就話：誒，我哋都係會保護你嘅。咁即係話咧，喺佢背後佢話有好多人咧喺度 protect 緊佢。咁點解要 protect 佢咧？佢開始就諗啊，係喎，我經歷咗兩次十歲時候俾人開咗一槍嚇，跟住又試過藥物即係咁重嘅藥物。佢話似乎好似好多嘢喺度避緊，喺度保護緊佢咁樣。佢話而咧。佢話佢當其時其中佢每一次嘅接觸咧，其實佢都有啲得着嘅喎。點解咧？佢話其中有一次接觸完呢啲事之後咧，咁佢試過有一次就係即係瞓醒覺啦，瞓醒覺之後先發覺先前嗰晚唔記得咗食藥，因為佢有個 Crohn's disease 嘅。但係佢話佢試過一次㗎啦，如果唔記得咗食藥咧，跟住落嚟3日咧，嗰個炎症咧，腸嘅炎症咧就會令到佢不停坐喺廁所度啊，周身都痛啊。嗰啲腸係痛到咧，佢係死去活來啊咁樣，又食唔到嘢，佢話好辛苦嘅個 Crohn's disease 咁。咁佢話咧就於是乎咧，佢發覺，咦？就嗰一次之後咧，跟住個 Crohn's disease 其中一次接觸過呢啲嘅生物之後咧，就個 Crohn's disease 咧就好咗，無端端好咗。跟住佢就開始同嗱，佢話先前嗰次就係接觸完個仔之後啦嚇，即係同個仔一齊去釣魚，跟住接觸過呢啲生物之後咧，跟住個 Crohn's disease 好翻咗，跟住佢覺得佢話呢一啲唔係恐怖嘅喎，佢最初驚噶嘛，佢一見到呢隻嘢佢驚噶嘛，咁個仔又見到呢一隻生物，個仔又係驚噶嘛，咁啊，所以咧佢就覺得啊，即係喂呢隻嘢係好嘅喎，咁佢就用咗成好幾個月時間同個仔成日鬧交。就係去爭拗，就話呢一隻生物佢救咗我，佢唔會係想害我嘅，而且佢同我講嘅話，我係好嘅咁。但係呢，亦都因為咁嘅時候呢，除咗佢家人開始，甚至 even 去到佢啲鄰居啊，佢將呢啲故仔講俾因為佢喺一個基督教嘅區域嗰度住，佢自己亦都係一個虔誠嘅基督徒，佢將呢啲故仔講咗俾啲基督徒聽。其他基督徒咧就開始聯群起咧，就想攻擊佢啦。點解呢？因為喺基督教角度去睇呢，喺嗰個角度，佢哋覺得呢就係話，喂，除咗神之外呢，除咗就係魔鬼呢先至可以同你心靈感應嘅。心靈感應呢，呢個係神同魔鬼做到嘅嘢。佢話呢。所以喺一啲傳統嘅基督教裏邊，佢覺得心靈感應係假嘅。如果嗰啲鬼話同你有心靈感應嘅，即係唔使講嘢，佢俾到信息你嘅呢，呢啲一定係魔鬼嚟嘅。而成個教區，佢住緊個教區就覺得阿 Chris 係同緊魔鬼喺度做緊交易，佢喺度同魔鬼喺度玩緊遊戲。所以呢，甚至啲人呢係聯群想希望呢，就將佢同佢將即係分散佢同佢屋企人啦，即係等佢老婆帶啲仔女離開佢啦，想即係做啲咁嘅嘢，甚至想打俾係當地嗰啲嘅政府嗰啲官員啫，或者係即係嗰啲叫做即係做嗰啲民生嘅部門咧，就話俾佢聽，想將佢啲當時未成年嘅小朋友就想帶走佢添咁樣。咁所以佢話咧，當其時連續幾年嘅時間，佢覺得係好似生活咗喺一個地獄入邊啊！佢覺得就係哇呢件事令到佢好煩惱啊，已經係差唔多搞到佢要離婚咁滯啦咁樣。咁所以呢，就但係佢覺得佢仍然堅信佢係有呢一個任務，所以佢就繼續咬緊牙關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啦。咁佢講過好多其他有趣嘅古仔啊，我哋陣間先至講嗰個預言係乜嘢啦嚇。咁佢講咗好多有趣嘅古仔，而嗰啲古仔呢都係相連嘅喎。其中一個古仔呢，佢講過就係有一次佢呢就同埋一班嘅叫做一班嘅研究者啦嚇，咁樣就係去做一個嘅點樣講呢？佢去一個其中一位研究者就係呢位叫 Grant Cameron 嚇，可能大家都聽過一位喺加拿大嘅 UFO 學者嚇，咁好即係
好實在嘅一個研究者啦嚇，咁佢就有一次就去探佢，咁啊然之後呢，就喺佢屋企嗰度呢，就拍嘢，喺度揦住個鏡頭喺度拍嘢啦。咁而拍嘢嘅時候呢，佢哋行咗出去啲森林附近行啦。而當其時呢，阿 Chris 呢有一隻一隻狗女啊，一隻黑色嘅拉布拉多嘅狗女呢，亦都係跟住佢哋一齊行啊咁。咁啊唔知即係入去森林度行啦，咁唔知有啲咩事嘅。但係點知呢？佢哋行翻出嚟嘅時候呢，講咗幾句之後呢，隻狗女呢就喺個森林嗰度唔知點樣飆翻出嚟，而飆翻出嚟嘅時候呢，行過佢哋身邊嘅時候呢，就發覺成地都血。咁佢話當其時見到隻狗女呢個頸嗰度喺度行過咧，喺度擠啲血出嚟。咁佢話死啦大鑊啦！咁於是乎佢就即刻撳低隻狗啦嚇，然之後呢就撳住啦。佢話佢直情睇到佢嘅狗呢個頸嗰度呢係穿咗一個窿，唔知個傷口喺邊度嚟嘅。總之就係一個受咗個傷，而個傷咧係割開咗佢條頸，有一啲血管佢係突咗出嚟。佢話佢根本隻手撳住佢隻狗嗰啲血管，即係撳住個傷口，嗰啲血一路喺啲手指嗰度湧出嚟。佢話佢知道隻狗咧係好快就會死嘅。佢話冇可能啊，因為最快都要半個鐘頭先至會有個獸醫嚟得到，或者去到個獸醫度。佢話呢隻狗係一定死緊啊！咁佢當其時呢，因為佢有好多狗，佢養好多狗，佢好錫狗啊。咁佢呢就好傷心啦。咁佢就撳住呢隻狗之後呢，跟住呢，咁佢就話當時啲血一路擠出嚟，而佢呢，撳住呢，佢就突然間岳高頭，佢就因為佢好虔誠嘅，God please help my dog 咁樣，求下你救我啦，救我隻狗啦咁樣。咁佢話講完呢一下之下呢，咁啊隔咗冇幾耐之後呢，佢突然間縮開隻手咧，就發覺嗰隻狗嗰個傷口咧係冇咗嘅喎，冇咗傷口，冇咗傷口，直情亦都再冇血流出嚟。咁咧，佢話咧，佢完全解釋唔到，而佢話當其時成個畫面咧係由咧呢位Grant Cameron 咧就係拍低咗，甚至佢話咧係親自見證咗呢一件事啊！咁但係咧條片就一直都冇出過嚟㗎嚇，冇出過呢條片㗎。咁所以咧就冇人可以證實到啊，只係由佢把口講嘅啫。但係佢又可以叫得出 Grant Cameron 個名嗰下咧，咁即係喂，如果你咁講出嚟冇呢件事，人哋會走出嚟反駁你㗎嘛，係咪？即係話我冇呢件事啊，你唔好擺我上台啊咁㗎嘛，又冇喎嚇。咁佢話咧，亦都咧喺呢件事入邊咧，佢相信咧就嗱，佢話當其時睇咗呢件事件，即係發生咗呢件事咧，救咗隻狗之後咧，咁跟住咧就隔咗一段時間，好短嘅時間啫嚇。咁佢純粹佢都解釋唔到，總之就係咁啦。但係俾人見過呢件事之後咧，就傳下就傳咗去一位因為佢同 UFO 有關咧，入邊咧都成日都有啲唔同嘅政府嘅部門嘅人喺度嘅。咁嗰啲政府部門嘅人喺度咧，佢哋係點咧？佢話傳咗呢件事去咗美國政府，而有一日咧有一個嘅官員咧就嚟到，就同佢講過咧喺度做咩啊？喂，不如咁啦，你有冇時間跟我去一去華盛頓啦咁啊？於是乎佢好啦，咁跟住咧就嗰位官員咧原來就同啲政府軍部嘅人咧有關係嘅，而嗰啲軍部嘅人咧就帶佢話嗱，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救一個男仔啊！佢話去救一個小朋友。呢個小朋友呢，喺過去嗰2年嗰度呢，患上咗一種好奇怪嘅病，而呢種嘅病呢，就令到佢基本上呢係食唔到嘢，佢唔想食嘢，食啲乜嘢呢都係消化唔到啊！咁佢話呢，睇嚟呢，呢個男仔而家係靠食一啲即係輸一啲藥，即係叫做輸一啲藥物俾佢啦，或者輸一啲營養俾佢啦，等佢唔使死，但係佢食唔到嘢啊！佢話。咁呢就係2年啦，足足成年幾2年呢，就係唔能夠正常食嘢，亦都係去到瀕死嘅邊緣㗎啦咁樣。咁佢就係去探呢個男仔。咁啊去到呢個男仔嗰度呢，咁啊即係搭直升機咁啊即刻飛佢，因為同軍務有關，咁就好快脆就安排咗佢去咗華盛頓嗰度呢，就係去探呢個男仔。咁啊去到個男仔身邊呢，咁佢就同個男仔講，佢就冇啊，佢就係去到啦。佢話去到好多人喺度啊。原來當其時咧，當時政府嘅美國總統啊，奧巴馬咧都係喺現場啊。咁佢咧就話，當其時咧佢就係去到啦，逐個握咗手啦，跟住就同呢個男仔
就係即係佢話佢就係搭住隻手喺個男仔個膊頭嗰度嘅啫，咁然之後呢，就係同佢即係傾咗幾句偈啊，咁樣講下啲嘢咁樣啦。咁講完之後呢，佢話呢，呢個男仔個名叫 Brandon 嘅，佢做完一個咁樣嘅祝福，佢就望住搭住佢，跟住就望住上高望住個天，佢話 God。Please help this boy， 咁即係神啊，求你幫下呢個男仔啦咁樣。咁佢講完呢句之後呢，冇幾耐之後呢，跟住就冇事咯，走咯。咁然之後佢就離開呢個醫院啦。咁探完佢之後離開啦。佢話呢，喺 within 24個鐘頭之內，突然間呢，佢收到一個 message， 亦都係收到一個電話轉駁俾佢，就係個媽媽就喺電話度同佢講，佢話啱啱阿 Brandon 係食咗第二碟嘢，佢話過去嗰2年佢冇食過嘢，食唔到嘢，啱啱佢食完第一碟啦，而家喺度食緊第二碟嘅嘢啦。佢話總之喺度食緊第二碟嘅嘢，就係咁樣去一去呢，就醫好咗呢個男仔。咁佢話呢，就唔公開佢個，不過都公開過佢張相啦嚇。佢話而家個男仔已經係10幾歲㗎啦，已經17歲㗎啦。咁啊，佢嘅 Brandon 嚇，佢叫 Brandon，咁佢有一張相就係 Brandon 同埋奧巴馬一齊影嘅一張相，亦都係喺佢嗰本書裏邊嘅。嗱咁啊，即係話咧，呢個人呢，就佢仲講咗一個 case 添嘅，除咗呢一個 Brandon 之外呢，就係仲有呢，就係一個 case 就係佢去過一個 event 入邊呢，一個 party 裏邊呢，好多人嘅咁啊，其中一個親戚咧，應該係一個親戚個爸爸嘅老人家，突然間咧喺現場嗰度係暈低咗啊！咁佢亦都係去到現場嗰度咧，佢話即係街有啲人叫佢，佢話喂，你快啲過嚟幫幫呢個人啦！咁去到認得，哦，原來親戚嚟嘅，咁跟住咧就捉住佢嘅膊頭，跟住佢話起身啦，咁跟住佢一扶一扶佢，咁呢個男人咧就即刻醒翻啦。佢話亦都咧，因為佢呢一啲咁嘅可以行到呢啲咁嘅能力咧。咁咧，咁啊嗰個Sean Ryan 就話：你究竟救過幾多個人？佢好叫做咩啊？好叫做即係佢好 humble 啊嚇！佢好 humble咁，佢話我唔中意用呢個字救，佢話我咩都冇做過啊！其實我真係求個神去做嘢啫。佢話我真係神透過佢去展示呢啲力量啫。佢話佢根本就唔係。佢唔係呢啲，即係唔關佢事嘅。佢覺得佢話咁，跟住佢轉個角度問佢：咁你究竟類似嘅事件牽涉過有幾多個人呢？咁佢話過千㗎啦，都有超過1000㗎。佢話每一日都有啲人去佢屋企，希望佢去幫佢。每一日啊，佢話密質質嘅，每一日都有人去啦。夜晚有人去佢屋企嗰度睇 UFO 啦，日頭就有啲人去探佢啦，希望佢可以幫到佢啲病啦，周身病痛佢就希望同神去祈求就醫好呢啲人啦。每一日都係咁啊，即係好似變咗一個先知咁樣而家。而佢呢，因為亦都相信咧呢一啲同呢啲神嘅溝通，同呢啲嘅物種嘅溝通，佢覺得我哋所講緊嘅 UFO， 我哋所講緊嘅外星人。其實佢話根本就係神，根本喺佢嘅角度去睇，佢話呢啲係神，甚至呢啲係天使嚟嘅添。點解呢？佢話點解 NASA 會揾佢去呢？佢話 NASA 揾佢去有個原因㗎。佢話有一次有啲又係左搭路搭下搭到去佢嗰個佢就係話喂NASA 有啲工程師想揾你啊咁。佢話NASA 有工程師揾我，點解呢？咁啊點解呢？梗係去個 break 完翻嚟先至講 NASA 點解會揾佢，而佢嘅遭遇同佢所遇到嘅一啲外星生物，佢形容嘅物種但係嗰啲物種呢，佢形容係神聖嘅，而嗰啲神聖嘅物種喺2012年嘅時候俾咗一個2026年出年嘅一個預言。咁我哋去完個 break 翻嚟呢，就會繼續啦，好冇？咁啊，去 break 嘅時候都請大家支持下個節目啦，俾個 like 支持下。如果你中意的話，亦都可以 Super Chat 或者神聖 QR Code 請小弟飲杯咖啡都得嘅。轉頭翻嚟繼續。假如你想睇埋餘下嘅精彩內容，請支持我哋嘅重溫系統，加入做付費會員。www.mj13show.com 港幣260蚊3個月，你可以下載同埋收睇返過去咁多集嘅精彩內容㗎。